好口才，好身材，有冇有？都係氣光光嘅。有冇叻講嘢而家？點解啊？因為加入咗頭，因為係啦，sorry，又蝕咗10蚊添。佢又俾100蚊我嘅，10蚊係呢度嘅，90蚊係第二度嘅。我幫口。多謝安安老師有一種感覺，同 B 係同樣犀利，俾到有能量啦而家。呢個係我係叫 trio， 咁如果唔記得我duo 咧就係唱雙簧 ，trio 咧就3個人唱就叫 trio， 咁叫我三寶都可以啊，啱啱諗到呢個三寶。咁我之前咧喺日本咧大概都有10年嘅時間啦，喺嗰邊讀書做嘢，識女朋友，咁都有好多幾多個女朋友？係啊，生活啦，咁即係都做過好多嘅 exhibition 啊，同埋大團啊嗰啲咁樣嘅嘢。咁如果想去日本揾錢揾貨，或者係係啦，揾女朋友都可以包埋揾你。呢個係我阿媽，我阿媽咧就幫我咧揾到好多佢嘅身邊嘅親戚啦、朋友咧一齊跟我去。我咧就長者咩？長者團本長者呢個我哋翻轉頭長子的書。咁咧呢個係我哋今次咧去福岡嘅柳村，咁柳村咧可以話係威尼斯啊，日本嘅威尼斯。咁咧佢咧就會有我哋喺福岡嗰啲開始啦。咁我哋就有3個人嘅，就去呢個柳村嗰度咧就柳村最出名咧就係鰻魚生。咁咧呢個係我最中意嘅喺福岡有嘅燒豬腳，咁係出邊脆方方嘅。哇，正喎！我哋去呢個去食日燒啦，咁然後呢個係我阿姨嚟嘅姨姨啊，我媽咪6姊妹，咁我哋去摘生果啦，同埋亦都有着和服，咁可以去周圍周街行咗之後，我哋去神廟寺廟嗰度拜寺啦。咁呢個咧係大學公園，係福岡市裏面嘅一個公園，佢係參照西湖嚟做嘅。係啦，呢個又翻去柳村啦，呢個係叫福岡塔。咁咧福岡塔咧就好多情侶上去咧去影相嘅。我有去過，我去過係嘛？咁呢個係灰之嘅，係差唔多去過咯，一年1次嘅啫。咁就去過好多次啦。咁呢個日本 opera。佢講啲方言我都唔好聽得明。呢個係由布院日本第2大嘅即係最多溫泉運嘅溫泉。咁咧我哋都有帶佢哋去啦，可以有嗰邊嗰啲商店啊，咁樣賣一啲好特色嘅一啲產品咁樣，亦都可以去住酒店去體驗呢個。呢個有冇人唔識啊？呢個係紅本紅，冇錯啦。咁咧你唔好睇佢咁肥大，係好靈敏嘅，因為佢咧日本呢個紅本縣嘅知名度咧，由第10名去到第6名，即係喺日本嗰個受歡迎程度。IP 嘅重要性。咁啊係呢個咧就係翻去，呢個係去到鹿兒島啦。咁咧鹿兒島咧就有呢個浸呢個砂鍋咯，浸沙溫泉。咁咧就混住喺裏面咧，大概半粒鐘之後咧，可以出到呢個熱氣咁樣。呢個亦都係大學公園，每年可以睇櫻花同埋睇蝴蝶嘅。咁好多人散步啦，朝頭早。咁頭先講咗啦，佢係按照西湖去做嘅，所以嗰個環境係好靚嘅。咁然後咧呢福岡有呢個卡基哥呀，叫做食蠔嘅。咁主要係去燒蠔。咁有一大排嘅商店咧，全部都係賣蠔。咁可以自己燒啦。咁然後就係咩咧？咁係啦，呢個慢慢做咧，咁做一做廣告啦。咁咧我哋都有去做大睇樓團啦。咁呢個係經營嘅 Airbnb。咁咧啱啱佢嗰張相咧就喺 Airbnb 嗰度影嘅。咁就係我自己啲客幫佢做嘅 Airbnb 帶去佢嗰度住。咁所以咧都有1年都有嗰陣時2萬蚊左右嘅收入咁樣咯。咁一個月每個月都有2萬蚊嘅收入咁樣樣。咁就係咯，我大概講嘅係咁多。咁期待胡主席搞翻個長者團，我哋一齊。